你有冇聽過 Koshimo 呢個品種嚟嘅？呢隻係嚟自日本嘅迷你嘅。日文入邊 Koshimo 呢個名意思係細隻嘅 camel，所以佢係日本 camel 品種之一。有啲人好鍾意呢種標準，係比較直身嘅觀賞嘅。每日食量好少，每日只需要50到70克飼料，同埋佢羽毛都幾靚。喺呢度喺條頸度，好似有個幾特別又幾有趣嘅髮型咁。呢隻母耳有啲灰色嘅絨毛，咁灰色調都幾靚。Koshimo媽生喺每年大約生70到80隻蛋，雞蛋都好細隻。不過如果孵蛋機調校得好，雞蛋都幾容易孵出嚟。一開始我唔係太鍾意呢個品種，但係當你開始養埋你嘅之後，會覺得養呢個雀好有趣。佢哋真係好溫順，非常溫順。好少有啲會畀你哋近距離接觸，同埋諗起好似呢啲迷你嘅同 Koshimo 嘅。而家喺巴西有好多唔同基因嘅 Koshimo，仲有啲基因一隻可以賣到1000蚊，雷亞爾咁貴。都有啲平啲嘅基因啦，一隻 Koshimo 嘅大約300蚊。喺我農莊度，我哋佢都係有基因嘅，一隻大約500蚊左右，基因都幾好。不過我哋睇個獎嘅基因，如果諗個獎價錢一定貴好多。擁有呢啲咁嘅，我成日都話係畀收藏家或者飼養者嘅。有啲人好鍾意呢種咁嘅風格，但我發覺揾我最多嘅都係冇收藏家同飼養者，佢哋想佢自己啲冇長養呢個品種。但係呢隻佢真係幾有趣，我覺得呢種嘅係一養就會愛上嗰種，你會慢慢愛上佢哋嘅風格，因為佢哋真係好溫順，又好有好奇心喺度嚟緊呢度確卡瑪雞蛋。每隻要50蚊，因為呢個品種比較罕有，唔係咁容易揾得到。而家係確卡瑪市場，呢隻母圍真係幾有趣，你睇下佢做緊咩？對於飼養者嚟講，我一向都建議要注重基因，要揾嘅純種嘅嘢。咁啊，你先唔會投資佢之後又要蝕晒，因為你到時又要換過成個菌群。我自己都試過，之前買過嘅品種，依家都要換，為咗可以有一個統一嘅標準，每年都要越嚟越好。如果你覺得呢個計種有趣，記得 like 條片、留言，可以幫到我之餘，都幫到其他有同樣目標嘅人。